大家好，以下講返呢個無線充電寶。咁佢最大嘅特色呢，就係能夠無線充電，體積呢就非常之細小。咁呢就首先呢講講鏡頭就喺度啦，呢度呢就係開關掣啦。大家好，以下想講呢個無線充電寶，咁佢係今年最新款嘅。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可以無線充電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呢個位呢，就係插卡，呢個位呢，就係開機，呢個呢，就 reset， 鏡頭呢，就喺呢度。咁底部呢，就呢度就睇嗰個電量嘅。另外都有呢個 film 紙貼上去呢，就可以處於一個隱形嘅狀態。咁我哋首先向右拍呢，就開機，咁你會見到呢，有紅燈着嘅，之後呢，就會變藍燈。咁之後我哋要連接佢嗰個內置嘅熱點，就係 TUT 限頭。咁佢需要嘅任何嘅權限都要畀佢，否則呢就睇唔到個畫面嘅。咁我哋去返個 APP 呢，佢已經即時呢就有顯示嘅。如果冇顯示呢，就撳個加掣，然後呢就撳返第三個 Add Online Camera， 咁就 OK 㗎喇。咁我哋建議呢就用第四個，就駁去頭先所講嗰個內置嘅熱點，咁就佢會顯示出嚟㗎喇。咁撳入去呢，已經可以即時呢就睇到個畫面，咁可以調節嗰個解像度啦。咁就插咗卡之後呢，佢就會自動錄影嘅。咁大致上就係咁，咁就歡迎大家喺我哋嘅網站選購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